早晨，大家好啊！元旦快樂！咁啊，西人咧準備會上呢個川龍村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先乘坐呢個80號嘅小巴嘅。今日咧，我哋咧上呢個大帽山嘅川龍咧，就因為咧，第一我哋就想去上邊咧去品嚐下呢個川龍嘅茶寮啦。之外咧，我哋咧都想新嘅一年咧有一個新嘅好運咧帶嚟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就決定咧就元旦就直上呢個大帽山嘅川龍咧開始。終於到咗呢個川龍村啦，我哋第一時間咁梗係醫肚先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去呢度好出名嘅茶寮咧去嘆翻個茶先啦。咁我哋咧首先我哋就會行落呢條村啦，之後咧又會見到間彩龍茶樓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咧知道咧，其實喺度咧除咗呢間彩龍之外咧，都仲有一間比較出名嘅茶寮嘅。已經波折，終於揾到個位，仲要好艱巨咁樣咧排隊點心翻嚟，都排咗好耐下㗎啦。其實，即係如果你冇2個人或以上咧，你真係嚟都唔好嚟。點解咧？一個人排隊，一個人攞位，咁一個人咧攞完位真係霸位啦。咁啊茶就要另外自己攞啦，點心都係要自己攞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一個人係搞唔成嘅。好啦，咁我開餐啦。我哋食飽飽啦，咁都想講下呢一度嘅玩法啦。其實咧，首先咧係一定要攞咗飛去攞點心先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個 partner 咧就會喺張台等你啦。咁攞完之後咧，咁你落嚟咧就去個茶位度咧，就叫個 friend 咧就等緊你啦。然之後你落嚟咧，攞住張飛咧就落嚟，就攞壺茶咧自己沖嚟咯，好繁忙喺度係咪？咁所以嚟講咧。呢度咧係全部自助式嘅，大家會見到攞點心條龍咧都唔係話短嘅，已經算短咗㗎啦。其實咁所以咧食唔食咧就取決於你咧想唔想試下個風味啦。係啊，而家短咗，之前咧係排到嗰邊啊，篤嗰邊啊。嗱，大家有冇印象？頭先我講咧咪話啲人龍咧短咗嘅，就係由呢度出發啦。咁我哋開始我哋嘅行程啦。我哋咧準備去落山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嘅終點站咧，當然係荃灣啦。咁所以嚟講呢條路咧，直落就 O K。咁我哋啱啱喺彩龍飲完茶之後咧，我哋樓下都有一間叫做端記茶樓嘅。咁呢間端記茶樓咧，其實就位於呢個彩龍嘅下邊啦。咁呢間茶樓佢個食嘅安排差唔多都係你要自己去攞嘢食，自己去攞茶位嘅。所以都係唔可以一個人嘅，除非你好晨早嚟，咁啊冇乜人嘅時候就 O K 咯。可能今日撞正元旦啦，同埋記得咧，嗰啲時間咧就係佢哋大概2、3點就關門嘅，咁所以嚟講咧，大家留意翻嘅。咁你見到都係一樣係咁多人嘅，咁所以嚟講咧，無可避免咧。如果你要真係飲茶，又要有得食嘅話咧，真係要排隊。或者係要等嘅。咁大家記得咧，如果飲完茶想落翻山嘅話咧，咁啊最佳路線咧又快嘅話咧，就係沿住呢一個停車場嘅呢個出口位咧，有一條山路，咁你就可以落去啦。咁佢就會寫住咧河背瀝，咁你就呢個位置所以咧就完全正確啦。大家認住呢個河背瀝。我同大家今日分享下呢，我哋嗰個路線規劃啦。咁大家會見到喺地圖上邊呢，我哋已經係用綠色線呢係繪畫咗一條線嘅。咁我哋嘅起點呢係會由川龍村啦，去到呢個白田巴新村嘅。咁我哋中間我哋會途經一個城門引水道，跟住呢就會落呢一個扶輪亭啦，再上呢個荃錦公路。最後咧尾站咧就係白田巴新村嘅，亦即係我哋會喺荃景圍體育館咧就會係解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咧起點上邊嚟講咧，我哋咧都會係用 A 點起 B 點咧終點嚟嘅。咁我哋咧就會一路行落嚟咧，會先經過呢個城門引水道啦，跟住之後咧我哋落呢個扶輪亭啦，我哋再落去呢一個荃錦公路，跟住就會喺白田巴新村咧就解散嘅。好啦，全程咧只不過係3公里嘅啫，非常簡單。咁我哋咧沿途咧都會見到啲菜田啦。咁有啲人咧真係遠道而嚟想買新鮮菜嘅。咁你見到對面有個婆婆咧喺度咧
採緊菜啦。其實咧佢係可以售賣俾你嘅。咁當然價錢就真係唔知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覺得咧就如果你有興趣過嚟嘅話咧，其實你飲完茶都可以順便過嚟咧參觀下呢個菜田，睇下啱唔啱自己嘅口味啦。嗱，又咁啱俾我撞到有一個啱啱飲完茶嘅一個茶客咧，真係去揾個婆婆咧買菜啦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有啲人真係千里迢迢上嚟呢度，真係買新鮮菜。我哋沿途都會見到個水牌啦，寫住城門引水道嘅，有1公里長啊。咁啊，其實都好快到嘅。咁所以大家留意翻咧，呢條咧都算係家樂徑啦。咁我一邊行一邊講下啦。其實咧唔一定係元旦嘅，咁平日咧可能假期啊、星期日啊、紅字啊，咁一家大細，除咗之前介紹過去愉景灣啊，或者去行下呢啲梅果至愉景灣嘅山路之外咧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嘅推介嚟嘅。點解咧？一就因為呢度咧真係有小巴上嚟啦，又唔使踩上嚟喎。第二，落山又方便喎，順便買茶都仲得。你話係咪幾正咧？大家分享下而家我現時行嘅路線啦。你見到位於呢個地圖嘅綠色線咧，就由川龍村落呢個江板田村嘅。咁我而家現時行到一半嘅位置咧，都係呢個綠色線嘅範圍嚟嘅。咁大家可以沿住我呢個地圖咧去行咧，就一定冇問題啦。咁我哋咧落到嚟呢一個終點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會見到個川龍牌啦。咁我哋咧就會落翻去咧荃灣嘅。咁所以大家咧就千祈咧就唔好向右邊行啦。咁我哋咧就向翻左邊走行就 OK 啦。我哋咧就往翻左邊嘅引水道方向咧進發。我用呢個地圖咧同大家去講解下啦。咁我哋咧沿住呢一個引水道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見到一個叫做芙蓉健身徑嘅。咁我哋經過呢個芙蓉健身徑之後咧，就會上呢個荃錦公路啦。大家會見到咧有個白田壩新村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想直接翻去荃灣，譬如荃灣荃景花園啊，或者係愉景新城嘅話咧，咁其實你可以咧往住呢個白田壩新村嗰條小徑 O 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大家一路行呢條引水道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唔望呢個水牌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有一個缺口咧，其實係好快落翻去荃錦公路嘅。咁大家會可以見到一個荃錦公路扶輪亭嗰個位置嘅。咁我哋咧沿住呢條樓梯落咧，咁就可以好直接落去呢個荃灣噶啦。咁啊，頭先所講啦，呢條路咧直落都係樓梯嚟嘅，係啦。咁啊落就冇問題啦。咁啊沿住呢度咧就會落到去荃錦公路啦。咁啊，我哋期待已久嘅荃錦公路咧，其實已經見到啦。都寫咗啦，已經荃錦公路啦。咁其實呢度咧一路行咧，我哋往住右邊手方向行咧，就可以落翻去荃灣嘅愉景新城同埋荃景花園嘅中間。而家咧睇翻個地圖咧，就見到荃錦公路啦。我哋位於喺啱啱行落嚟嘅芙蓉健身徑，我哋就會往上行咧，就會見到咧白田壩新村呢個位置嘅。咁我哋沿住呢個小路咧，就可以落到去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繼續行翻上呢個荃錦公路啦，就揾翻一條小路嘅。咁啊，大家慢慢行就好快到噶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加油！最後一個小路嘅入口咧，就喺呢個位置啦，亦都係藍色佔據呢個範圍嚟嘅，亦都係我哋現時嘅身處位置啦。咁大家落去咧，就可以直接會去翻呢個荃灣方向嘅。都係白田壩新村頭先講嗰個位啦。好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缺口位啦。大家咧望住左邊手咧有一條小徑咧就可以落到去噶啦。咁啊呢條路都唔係好隱蔽嘅啫，都會揾到嘅。咁大家留意翻嗰個範圍啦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好，我哋落去而家，我哋咧都落到嚟啦，已經大家都會見到呢個荃灣車廠啦，同埋荃灣嘅範圍啦。一路落咧就會一路見到愉景新城嘅範圍啦。好啦，我哋都終於嚟到咁我哋行程嘅尾聲啦，亦都係荃灣白田壩村啦。咁我哋咧遠望咧就會已經係進入咗呢個荃景圍體育館嘅。咁啊都講下今日我哋嘅行程嗰個計劃啦。咁其實我哋一早咧就會去搭呢個80號嘅小巴咧，就方向就會往呢個川龍村嘅。
咁之後咧，我哋由川龍村咧就去茶樓咧食個午餐啦。跟住我哋就會落翻去呢個荃灣嘅。咁啊，行程非常簡單嘅。咁啊，大家都可以睇翻個路線圖咧，就知道咧個方向點行噶啦。咁基本上嚟講，如果你話一日嘅行程咧，其實咁樣鋪排都 OK 嘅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呢條片咧，大家會喜歡啦。